Hello，大家好，我係呂校長。不如我講下呢幾日即係呢個災難發生咗之後，究竟我哋啲媽媽級係有啲咩嘢可以幫到手咧？或者係我哋呢啲淨係識得湊仔嘅，應該可以有啲咩做到咧？咁樣咁連日呢幾日咧，其實除咗有啲媽媽打電話嚟去傾訴心事，我都係隻耳仔去聽啦，或者係落場見到佢哋嘅時候，即係都係擁抱下，同埋即係都係要鼓勵下佢哋，要即係勇敢面對將來啦。即係呢啲咁嘅呢啲嘅方法之外咧，咁其實我嗰個 WhatsApp 咧係未停過，都係有人話可以幫手湊 BB，幫手湊小朋友，同埋有啲中心啦，即係話我哋啲 learning centre 咧就有老師，亦都有啲以前做過老師嘅都走出嚟咧，都話我哋可以幫忙照顧小朋友嘅。咁但係點解都冇揾到你哋咧？因為其實第一佢哋喺個現場嗰度咧，其實都亂嘅，因為你諗下嗰啲庇護中心其實係好複雜嘅，嗰個情緒咧好高漲啦，個腦係好亂啦，其實係唔會有閒情去諗究竟個細路仔點樣樣。咁通常佢哋都有啲親友去幫忙到嘅。咁同埋隨住而家大家都知道，哇！我哋香港人真係好犀利啦，即係好多資源都去到。要乜有乜啊，差唔多，即係亦都好短時間之內都有籌到8億出嚟咁樣樣。咁8億夠唔夠佢哋咧？可能都唔夠日後嘅。咁但係而家呢一刻咧，資源上面咧，物件上面係有嘅，因為佢哋已經係會去唔同嘅地方住，其實佢哋都拎唔到啲嘢走，即係其實。佢哋都會諗緊個小朋友，我係咪應該俾親戚去照顧咧，定係俾學校去照顧咧？咁其實學校都有啲資源嘅，因為都譬如話好似我呢啲咁樣樣咧，咁譬如我哋識學校咧，我哋都會同學校揮手，就話有冇需要啊？喂，我哋可以過嚟你間學校度幫手照顧喎，有冇啲即係班房可以睇住啲小朋友同佢哋玩喎咁樣。咁但係而家現階段咧就唔需要住嘅，因為家人實在係好忙，去要填 form 啊！你如果睇新聞都係填 form，又要了解攞到啲乜嘢嘅錢翻嚟，可以頂住檔先咁樣樣。咁所以變咗我哋話幫手湊仔，人哋又唔識你，又唔識我屋企咁樣樣。咁你會唔會俾個小朋友我咧？咁呢個牽涉咗好多責任嘅問題啊，同埋佢哋已經個人咁多焦慮咧，再加埋唔見咗個小朋友俾你湊住咧，可能都會有更加多嘅焦慮。但係反而日後咧，我覺得係有啲嘢可以做嘅，因為我打算都會接觸啲學校啦，睇下啲學校夠唔夠日後有啲資源，譬如話佢哋會唔會幫到特別嗰個呢個屋苑入邊好多小朋友都讀某幾間小學嘅，咁嗰啲小學會唔會有啲日子會同啲家長講話嗱，呢個咧就係好似托兒日咁樣樣啦，咁咧啲小朋友喺度玩足一日啦，返學校。咁我哋呢啲做過老師嘅，咁就譬如話嗰啲 centre，你哋啲義工嘅，咁就過嚟我哋一齊同個學校去搞個活動，咁即係學校攞個場，咁有個安全嘅環境，佢哋熟悉嘅環境，然之後我哋過去幫忙咧，咁呢個係可以嘅，甚至係譬如話我去做一啲義工咧，嗰啲義工有啲小朋友係啲爸爸媽媽係唔湊佢哋嘅，咁佢哋會寄託管喺一個地方度啦，咁呢個地方就會揾我哋咧去帶啲小朋友咧，帶啲幼童咧就去去海洋公園啊，或者去食下嘢啊咁樣樣都，但係就由嗰個機構去一齊去舉辦，咁我哋就參加嗰個舉辦嘅，咁我嘅期望就可以嘗試遲啲去接觸佢哋，咁因為我諗暫時佢哋先搞咗安置咗佢哋先啦，咁我諗就先頭睇新聞見到話麥美娟咧，咁我平時唔係特別留意佢講嘢啦，今次我特別留意，咁佢哋都講緊話係會安置㗎嘛，咁安置咗之後，其實佢哋要熟習返嗰個流程啦，而家其實真係好多人係又要一係醫院啊，一係就可能要喪事啊，一係就自己個精神係崩潰緊啊，咁而家其實你話走埋去我睇住你個仔啊咁樣，其實佢好亂咯，咁變咗我哋好似而家幫唔到，咁我就話其實而家大家最做得多嘅，我覺得就係監察啦，大家留意住嗰個事態啦，喺嗰個嘅社交平台留言講多啲啦，因為其實你話政府睇唔睇，佢哋都睇嘅，即係佢哋都會留意住，哇大圍個方向，喂大家講緊唔關支竹事啊，咁佢就會今日會講足啦，即係就會
鄧炳強就會講啊，支竹咧就係合規㗎，咁啲網啊合規㗎，咁啊但係發泡膠唔合規㗎。咁但係多人講嘅時候咧，其實我哋自然就會有啲壓力俾到政府去跟進，同埋希望第陣時都唔會有呢啲事發生啦。香港咧，即係嗰日我哋嘅特首李家超都話香港好多地盤㗎嘛，我可能 check 唔晒。咁但係如果你講得多啲嘅時候，咁嗰啲承辦商自己都換網啦，係咪？即係自己都會驚，因為多人講。但係如果少人講咧，就弊啦。咁所以我成日覺得啲網民成日話：喂，講嚟使乜講？即係使乜你講？即係使乜你理呢啲嘢啫？其實係有陣時你要攞一啲嘢出嚟討論啦。你有聲音嘅時候，咁政府會知道咗，哦，原來我哋嘅市民大部分嘅價值觀係咁。咁有啲嘢咧就要有壓力，要做得好啲啦。咁就要避免再有呢一個嘅災難式嘅事件發生咯。即係火燭呢樣嘢，即係一單我都嫌多啦，係咪啊？即係你一個細細嘅火種，我哋都唔想啦。咁所以變咗呢一個時候，我諗大家做到就係呢樣嘢，同埋各自各用自己嘅禱文去祈福啦，去祈禱啦。咁我係天主教徒啫，我係會用我嘅方式。咁但係我呢兩日啊，我見到阿蝦頭嗰個 Facebook 平時啦 Facebook。佢個人成日話自己咧唔係好勤力去搞社交媒體嘅嘢，但係我見到佢都 share 咗一啲嘢出嚟咧，就係有一個組織，佢係連續一個星期咧一個時間咧都一齊去做一啲嘅 meditation 啊，即係一個靜落嚟啊，大家去舒緩翻自己嘅情緒。因為就算我哋唔喺個災區入面，我哋唔係災民，咁但係我哋不停咁樣睇，我哋個情緒都會高漲，都會影響到我哋身邊嘅屋企人同埋身邊嘅同事嘅。因為我啲同事咧都係好激動嘅，咁我就好似個樣好激動，但係其實某程度上，我激動之餘，我都係有啲鎮定位。所以我諗自己靜落嚟睇下，每個人都會有佢自己嘅方式可以幫到手嘅，咁就盡量唔好太過介懷邊啲人領功啊，或者係邊啲人影相笑啊嗰啲，即係我覺得呢啲。唔好再去講太多啦，因為呢啲其實都幫唔到件事，咁心知天知，我覺得就係最重要啦。咁如果第二日我再出聲話，真係有大家可以幫到手啦，希望大家我哋媽媽界別都可以出到嚟撐一撐而家受影響嘅媽媽同埋家庭，同埋最緊要都係啲小朋友。